就好似一幅美麗嘅圖畫。大家睇下幅圖畫幾靚，好靚。但喺現實生活中，大家都有壓力，喺人與人之間嘅相處就難免產生摩擦，尤其是對你最親嘅屋企人。當個家庭缺乏咗信任、溝通、體諒嘅時候，就會產生好多不和，關係仲會漸漸疏離添，繼而就產生好多衝突。呢啲我相信大家都唔想見到嘅。停，走。今日我哋為大家帶嚟咗4個故事，1個訊息，希望大家可以從中得到少少嘅啟發。好，事不宜遲，故事即將開始，請大家細心欣賞。你唔係啊嘛？我去先過，你咁樣同我爭咩啊？今日我見工啊，快啲過去先啦！見工大晒咩？人哋 Mary 家姐不知幾好啊，乜有讓佢㗎？你廁所同我爭啊 ！Mary 家姐咁好，你又唔叫阿妹？我今日真係趕時間啊，快啲俾我去廁所先啦！我夠想做人哋阿妹咯，冇得做啫嘛！去見工，做交個盤去啊！老闆都唔請你啦！哇！乜你咁講嘢㗎？喂，停啊！哇，真係好嘈啊！大家有冇兄弟姊妹嘅咧？有冇試過為咗啲好少嘅事而嗌交啊？細個為咗爭玩具機械人、爭芭比公仔，咁大個咧喺呢套劇裏邊，個細妹明知道個家姐趕住要去見工，都唔肯讓個家姐去廁所喎。大家知唔知道佢哋兩姊妹嘅關係缺乏咗啲乜嘢啊？咩話？聽唔到？冇錯啦，就係體諒啦。好啦，就等我送呢樣嘢俾佢哋兩個，睇下佢哋嘅關係有冇得到改善啦。快啲俾我去先啦！都唔知咩家姐嚟㗎？搞錯啊！咁你想點㗎？黐蝦我真係唔搞。喂啊，家姐大妹啊，你哋兩個又落翻一檔圖啊！爹哋呀，家姐又蝦我啦！阿妹咯，又同我爭錢。哎呀，stop 啦！我啱啱由太公做完嘢冇耐啫，翻嚟冇耐啫，就已經見到你兩個圖啦。家姐做乜嘢啊？做乜上庭㗎嘛？我今日要見工啊！係，我見工肯定好緊要啊！你快啲去廁所先啊！細妹家，我時間。你又係嘅，你明知啊，家姐會趕時間嘛，等住見工嘛，等住接送㗎嘛，係都你做翻係都要霸定個廁所唔講啫。我要翻學啦。我都知，但係你知唔知啊？嗰個你一啲衫褲鞋襪啊，又高踭鞋又剩啊，都係家姐精心挑選，揀住最靚嘅買俾你啊！知唔知啊？啲所以啊，家姐啊，都係同我一樣都係幾咁錫你啊，係咪先？阿妹，今日唔該你啊！如果見咗成功咧，我送份禮物俾你啊！多謝家姐，咁我去見工先啦。喂，OK啦。咁我去廁所啦。老婆翻嚟啦！你翻嚟啦？係啊，好攰啊！煮咗飯未啊？煮咩飯啊？你今日開 OT 喎？開 OT？我打個電話翻嚟冇人聽，打電話你電話又唔通，我諗住同你講話翻嚟食飯㗎嘛。係啊，講開手提電話，你嗰次又話幫我交電話費嘅，九成你掛住睇波唔聽我講嘢啦。你有同我講過咩？梗係有啦。咦？你
你睇緊波嘅時候，咪同你講咗咯，一定掛住睇啦。同你講過我睇波，你唔好同我講其他嘢，淨係同我講波啊嘛。我睇緊波，我點聽到你同我交電話費得㗎？咩時候你先要講嘢要揾時候 ，OK？咁你同我交啦，真係。OK 啊，成交。講開又講，你上個星期做咩同我找卡數？找咩卡數啊？你幾時同我講啊？而家銀行差咗幾百蚊啊！咁點啫？你都冇同我講過喎。喂，我黐咗喺水松板度叫你去睇㗎啦。你幾時有叫過我睇啊？我完全冇聽到咯。我冇叫你睇，咁電視我就冇叫你去睇，你又睇？咁你咪黐喺個電視度咯，一定睇到啦。電視用嚟睇電視㗎。好，信用卡卡數我一陣間去交，聽日我同你交埋電話費 ，OK？加你嘅錢。好肚餓，唉，放工翻嚟攰到死。邊個啊？喂，強仔啊，踢波啊？好，踢，爭下一個，1分鐘內到，唔係半分鐘內到，好，拜拜。婆婆有笑。踢波咯，踢波咯。食飯。喂，你啊，踢波。喂，你喺邊？踢波咯。踢咩波啊？我好食飯咯喎。咁慢慢先食啦，好快嘅啫。咁你頭先又催我煮，我而家煮好咗啦，你食好先去踢啦，得唔得？人哋成班等我一個啊，我應承咗人㗎嘛。咁又點啊？我都係等你一個去咁而食啦。家一定要去踢波係咪唔得啊？咁你係咪唔食先？停！各位觀眾覺唔覺得啱啱呢兩公婆咧，佢做嘅嘢好似似曾相識咁，又或者可能喺你哋屋企已經發生過類似咁嘅事咧？好似咁啊，個老婆喺唔適當嘅時候做埋啲唔適當嘅嘢喎，趁個老公睇緊波嘅時候先叫佢交呢個電話費，而呢個老公咧喺做決定話踢波之前咧，又會同個老婆商量下講聲喎，你知唔知佢哋之間係欠缺咗啲乜嘢咧？哇！好醒，我聽到答案啦已經，就係呢個溝通啦。咁好，我哋將呢份溝通嘅禮物送俾佢哋，睇下佢哋之後嘅關係會唔會好轉到啊？嗱，波我一定要去踢㗎啦。咁你係咪而家唔食啊？你而家唔俾我踢你兩個咁嘈做乜嘢啊？阿媽咁嘈檔。奶奶，我嚟坐先啦。喺門口，我聽到你兩個嘈於巴閉，做乜嘢事咁嘈？係咯，唔俾我踢波啊！佢咯，煮好晒啲飯，佢話去踢波唔成啦。阿仔，家嫂緊要定係踢波緊要啊？老婆緊要。咪就係咯，以後有啲咩嘢同老婆講咧，就唔好黐喺個咩啊水松板度，你有口噶嘛，把口生出嚟就係講嘢噶啦，你係咪啞㗎？係。仲有你啊家嫂，其實睇緊波嗰時，阿媽識乜嘢都唔知啊！邊個聽到話你交咩啊電話費啊？做人咧有陣時就要識時務，啱嘅時候咧就做啱嘅嘢先得㗎嘛，明唔明啊？知道啦，奶奶。呢個波過嚟，飯幾時有？波幾時有踢？飯就可以踢，即刻同我食飯。食飯，我嚟食飯。嚟幫手啦。